Ocean 啊，而家到星期日上晝，咁我哋今日冇乜 plan 嘅，可能想去聖水洞啲 coffee shop 飲下。咁而家食個早餐先，有好大機會都去翻琴日嗰間飲杯咖啡，食件包。今朝早又再嚟呢間食，我覺得呢間幾好食嘅。尋日食咗個腸仔嘅，好似披薩咁嘅包，而家試緊呢個係一個法包嚟嘅，但係啲醬鹹鹹啲幾好食，芝士嚟㗎係嘛？即係啱啱出爐，好好食。由於我同隊友分別住喺附近嘅兩間酒店，所以都係喺間 coffee shop 度等齊人啫。我哋今日第一站去聖水洞。今日星期六啦，嚟咗聖水洞真係幾多人。呢區究竟有啲咩特別嘢咧？我都唔知。我哋其中有個團友咧，星期日喎。星期日啊，係啊，係喎。我就以為星期六添，係喎。咁我哋其中有個團友未食嘢喎，咁就我哋頭先就食咗啦，麵包啦。咁而家就周圍揾下嘢，睇下陪下去食嘢啦。呢間係咪賣香水嘅咧？望呢邊，望呢邊，望前面啦。嚟呢個手勢啦。用復古電梯嚟做背景嘅貼紙相鋪頭，成間鋪頭就係一個景㗎咋，都幾勁。好，我哋就決定食呢一間。好似好多人，但係唔使5分鐘就有位啦。不過我哋坐出邊，叫我哋入座嘅時候先發覺，原來 brunch menu 係做唔切嘅，所以只可以點啲麵包之類嘅嘢。本來諗住食碟意粉，點知又係食咗麵包。可樂係跟塊乾檸檬嘅，幾特別。經過呢間店鋪嘅時候，聞到好香嘅麵包味喎，見到大排長龍。呢間就係聖水洞出名嘅鹽麵包，咁一定要試下啦。失望。係咯，冇乜特別咯，鹹鹹地咯。好啦，OK 啊，我覺得幾好食啊。OK 啊，唔難食㗎，好食啊，我覺得。好食還好食，個麵包係好油嘅，大家要注意下。之後我哋去咗益善洞，又揾一間 coffee shop，又飲下嘢，食下餅咁啦。途中經過一間古着店，呢件嘢32000，即係3攞18，200蚊有找。逼完香港，咩香港好嘢嚟㗎？正喎。係啊 ，OK 啊。Q 到嘢。而家諗住去嗰間叫做清水塘嘅 coffee shop，好似喺呢度附近啦。就係呢間啦，唔知有冇位。入邊好多人喎，所以我哋分頭行事，有啲人去排隊，有啲人去揾位。座位都算多嘅，我哋好快就揾到位啦。我哋叫咗幾個甜品 share 食，有粟米味㗎啦，有士多啤梨味啦，同埋有件梳芙梨嘅。行咗一陣，我哋準備搭車落去明洞，今晚食醬油蟹。嚟之前，我同 Barry 喺網上都睇中呢間喎，樓上有一間叫大長今嘅。應該都係佢哋嘅分店嚟嘅。大概6點鐘已經全部滿座啦。我哋走嘅時候仲要排隊添。我哋5個人叫咗個4人加大嘅套餐。我同 YKM 都唔係好好蟹嘅，所以我哋每人半隻就 OK 啦。我哋再追加咗一碟烤牛肋肉。今次呢餐每人平均300零蚊港紙。
食完嘢，梗係喺明洞 shopping 一番啦。見到呢啲即畫肖像幾得意喎，咁我同紀小姐加埋妹字畫一張先。而家我哋咧試下畫呢個漫畫風，我哋兩個再加埋妹字，睇下咩料先。一個人頭9000蚊，3個頭就27000蚊，加埋個相框10000蚊。好似唔係紫色嘅。Thank you。呢間 Tia Tia 明洞有旗艦店，紀小姐當然唔會錯過啦。入去幫自己買嘢，又順便幫朋友買嘢。任務完成。大家喺明洞都好似買得好開心咁。呢間2層高嘅眼鏡鋪係買啲比較平價嘅眼鏡。湯令山，湯令山咪湯令山咯。英文名啊？嚇 Garrett Garrett T 係。OK 啊，呢副係咪可以啊？係啊。好，Q。Yeah。今朝啲隊友應該而家去緊機場。尋日藍調人已經走咗啦，咁今日 YKM 同 Barry 都係搭中午機翻香港啦。咁我哋會玩多一日，咁啊聽朝先翻去。而家我哋諗住去食人參雞湯喎。上網睇啲 YouTube 介紹，呢度附近有一間幾特別嘅人參雞湯，好似係話北韓 feel 嘅人參雞湯係咪啊？係啊，試下咯，過去好嘛 Let's go！喺光化門站附近嘅呢間無垢屋係專門食人參雞同埋有啲燉雞之類嘅嘢嘅。我哋就叫咗最簡單嘅人參雞湯飯，2碟前菜就唔少得噶啦。好，全部嘢嚟齊啦。首先呢個就係所謂北韓嘅人參雞湯飯，咁有啲雞啦，有個湯啦，有碗飯啦。呢啲係人參嚟嘅，有啲蒜蓉。飲咗個冇加嘢先。哇，好濃郁啊！佢好似係將啲骨啊、雞皮，成隻雞懟晒落去攪爛，再熬個湯嗰隻掉落，加啲人參試下先，同埋加少少蒜蓉。加咗好食嘅喎，一定要加。啲雞啦，雞啊，浸落去睇下先。我估係咁食啦，係嘛？雞好食喎都。北韓嘅人參雞湯，哇，湯底係超濃郁嘅。咁而家呢一碗咧，淨係個湯嚟嘅啫，雞就呢度啦。我試埋啲雞先。個葱油我諗係同香港嘅葱油差唔多。即係食白切雞點嗰啲。係啦，豉油咧？豉油會係食海南雞飯嗰啲豉油。係咪甜豉油嚟㗎？係甜甜地，有啲其他味道嘅豉油嚟㗎。我自己個人就唔中意。點鹽都應該幾好食，點鹽。試埋點個鹽先。少少得啦。點鹽都 OK。你試下落埋啲人參同埋蒜蓉落去，全部撈晒落。係啊，個湯會香好多。係咪啊？濃郁啲喎，真係。好飲好多。個人參味即刻出咗嚟。嗯。
OK， 趁紀小姐去廁所，睇呢啲自動販賣機有啲咩賣先？有啲衛生巾啦，有啲 tissue 啦，有避孕套啦，香口膠啦，香口珠啦，SIM 卡啦，都幾有趣。之後我哋去咗雲大周邊，紀小姐想去 Olive Young 作最後衝刺，但買之前揾間 coffee shop 飲杯嘢先。呢度附近就係我哋舊年嚟演出嘅地方。由於覺得佢幾有 feel， 一個文化小區咁，所以今次再嚟周圍發掘下。佢話呢杯咖啡好好飲啊！話就話紀小姐最後衝刺，不過今次我都買咗支粉底喎，估唔到咧，係我今個 trip 唯一買到嘅嘢。樂天超市，你要買乜嘢啊？喂，買手信啦，梗係入嚟。正喎！我哋住咗2次呢邊，都唔知有呢個超級市場。嚟到超市咧，紀小姐就推埋架車仔喺度慢慢揀零食。清水堂嘅喎，係咪？係咩嚟㗎？百力滋咯，綠茶味嘅百力滋，清水堂㗎。即係我哋琴日去嗰間啊？係啊，買翻去做手信都確係唔錯喎，係咪啊？我買4盒啊！哇！好想買啊！好啦，收手。去超市買完嘢，諗住唔去咁遠啦，喺酒店附近食嘢算啦。行咗呢條街都幾旺嘅，好多嘢食嘅，但係好似冇乜吸引過我哋第一晚食嗰間兄弟喎，所以我諗住同紀小姐再翻兜嗰間啦。我覺得幾好食嘅嗰間，可以再翻兜啦。兄弟，係嘛？正係嘛？係啊。咁好啦，一於係咁啦。正想翻兜兄弟嘅期間，紀小姐話呢間吸引喎，咁我哋不如就試下呢間啦。產品佢好似有啲牛腩喎，呢個係同埋有啲蜂蠟五花肉。佢話佢得獎嘅喎，呢篇嘢。係咪啊？係啊。試下呢間啦，好唔好？好啊。好。門口睇到嗰兩樣嘢，我哋都冇叫到。我哋叫咗碟150g 嘅五花肉，同埋叫咗150g 牛扒骨肉。呢間店啲肉嚟自佢哋自家經營嘅生態農場，所以好值得信賴嘅。不過佢哋係鐵板煎嘅，有啲失望添。牛肉150g真係得好少，2下就食完啦。呢個食得㗎啦。係啊。我覺得味道都 OK 嘅，不過份量少啲咯，即係份量少啲。韓牛有韓牛味。幾嚿啦！我初頭睇個樣以為有少少韌韌地、蟹蟹地個樣。聽講呢啲豬肉出名啲，等我嚟試。點啊？好食嘅豬肉，不過我覺得佢咧性價比唔高啊，份量太少啊。貴啲咯，依家，但係佢係攞獎嘅喎，佢啲豬。OK 啊，我覺得。食落係完全比出邊 juicy 嘅佢啲豬肉。豬 OK 嘅，係靚豬嚟嘅。不過呢度比較環境嘈嗰啲咯。我之前第一晚嗰間兄弟咁好 feel 啊，嗰間其他 OK 啲。係咪實在好頭呢度？我哋追加咗150g 嘅五花肉，叫咗個水冷麵。老細送咗啲水芹菜俾我哋伴住嚟食。咁姐姐仲教我哋點樣食添。哦。Thank you。
搞掂。呢度好似兄弟好食啲，但係呢度個豬肉又唔錯，其實我覺得。不過牛肉就貴同埋好少。咁啊，而家返酒店執嘢咯，聽朝走啦。好，好啦，拜拜。講咗要食幾日嘅牛骨湯飯，卒之喺機場食到啦。好啦，下條片再見。